OK， 我自我介紹下，我叫 Doris 啦，本身來自於 P37阿啟動 Erin 嘅團隊，多謝我嘅領導人，真係謝謝大家掌聲啊！因為點解多謝佢哋咧，同埋多謝公司呢個咁好嘅產品。其實我自我介紹就係本身我自己喺20零年之前開美容院嘅，嗰陣時仲後生，真係想創業。創業大家我相信在座好多人都做過老闆，有人打過工。我後生嘅時候開始打工嘅，跟住就做老細，就自己開。但係你知啦，香港地咩嘢都貴，租金啊、人工好多都好貴。咁過往嘅我咧，我哋都責任感重嘅，好勤力嘅。將所有嘅精力由朝頭早10點做到夜晚12點，我相信做美容行業嘅人就會明白呢個辛苦。咁當其時嘅我咧，其實就係生意就由零開始嘅，做下10幾年咧，其實嘅壓力啦、飲食嘅不定時啦，導致到個身體慢慢出現咗狀態。什麼狀態咧？例如發炎啊，你話有病咩？又似冇病。你話冇病咩？又好似周身好攰，成日都唔夠瞓，呢度唔舒服，嗰度唔舒服。咁當其時出現咗咩問題咧？其實係喺10零年前咧已經開始漸進出現咗，個人瞓覺啦，個鼻開始呼吸唔暢順，有啲塞。咁我就覺得睇醫生啦，醫生就話：咦，你鼻竇炎個鼻息肉脹大，咁你可以做手術切咗嗰嚿肉喺左邊鼻。咁但係咧，如果切咗佢之後咧，佢都有機會再生翻嚟。咁我就諗啦，切咗又生，咁不如冇切啦，仲有另外一邊啊嘛。咁啊繼續呼吸，繼續做嘢。咁當其時就隨住個時間一路過啦，個鼻100%塞晒，塞到咧係一滴都呼吸唔到，即係冚住呢邊咧，呢邊就係零㗎啦，空氣入唔到。咁漸進唔理佢之後咧，就再睇再跟住咧就問題嚟啦，耳仔開始聽力聽得唔好。就開始，咦，人哋講嘢咧，我就要咁樣聽喎。咁嗰啲人，我最記得我阿媽曾經問我：點解你聽嘢會咁樣，就好似啲聾嗰啲人咁嘅？我就發現，咦係喎，我幾時變咗呢個動作，我自己都冇感覺。原來當你聽唔到，你自然就向前咁樣轉耳仔啦。咁當其時我先發現漸進，跟住睇醫生，有一日頭暈。咁醫生就懷疑我耳水不平衡嘅頭暈，跟住我照咗之後咧就發現。原來呢邊通個耳仔裏邊咧有個0.2 mm 嘅瘤喺血管裏邊，咁呢個講緊係10多年前嘅事啊。咁嗰陣時就覺得醫生話你每年翻嚟照啦，咁我再照咧，照住個4、5年，每年 check 住個耳仔嗰個聽力啊，就每一年都向下降，足之去到大概6、7年前咧，左邊耳仔係100%失聰，去到聽唔到電話。即係總之，你坐喺我呢邊聽，我呢邊講嘢咧，我係完全聽唔到你講乜嘅。如果環境稍微嘈少少，我要轉個耳仔過去聽先聽得到。所以呢個情況已經後期去到咧，我睇醫生，醫生又幫我唔到嘅，冇嘢可以做。咁我諗，咁我睇醫生都冇用啦，咁我就繼續努力拼搏。足之去到2017年尾，我媽咪離世。咁嗰陣時我就真係覺得人生咧，究竟為什麼咧咁拼搏？我就諗起我阿媽曾經講過一句説話，都唔知你得定係失，你咁搏殺。但係你要明白，開一個檔口咧，唔係話你想唔做就唔做嘅，因為你就有10個8個員工，你仲有個鋪租係嘛？你係咪繼續要頂住上？你由0開始去到10幾年，你嘅生意係最好景嘅時候。我曾經媽咪未走嘅時候，我問過佢：阿媽，不如我見到你成日都有病咧，我想唔做美容院啊，陪你好唔好啊？佢話唔得，你書又讀得唔多，你咁辛苦累積10幾年嘅生意，而家咁好景，你點會？我唔想累你哋。咁佢就叫我繼續做。但係當我阿媽一走嘅時候咧，我就好後悔啦。後悔咩咧？我根本就唔應該。真係我嗰陣時，我媽咪喺大陸，我喺香港。咁佢幫我養大個女，咁我就會覺得，哇！人生真係話走就走。嗰陣時得個講緊78歲。你話又唔係好老，又唔係好後生，但係其實而家回想翻，如果有呢個產品，有機會幫得到我媽咪，即係我肯定。點解我咁講咧？好似當我嘅情況出現，有瘤啦，耳仔有瘤啦，去到子宮有瘤啦，
跟住我媽咪走咗之後咧，我係立即真係決定放棄我間美容院。幾心痛都好，我問自己一個問題：我想要錢嚟要命。你知唔知我喺攰到點啊？我瞓喺張床度咧，我係一啲力氣都冇啊！即係等於好似真係就嚟死嗰種感覺。如果我再唔停低間美容院咧，我可以話俾你知，我有錢真係冇命享，去到呢種情況。所以當其時嘅我咧，就嗰種感觸咧就開始休息。但點知休息咗之後咧，正常你係咪以為唔使做就會好翻啊？又遇到一個更年期，就導致咩咧？我係睇住自己萎縮嘅。你而家睇我一啲都唔似病係嘛？但係我已經食咗呢個產品啦嚇，2年零3個月左右咯。咁咧呢個過程中嘅 before 嗰2年前嘅我咧，係萎縮到咩情況咧？係得皮包骨啦。咁我做美容院有儀器咩幫唔到㗎啦？啲眼皮係跌晒落嚟啦，嗰啲皮膚咧係見到皮包骨嘅，就啲腳面都係。跟住大小便咧係有失控嘅情況，可能飲食不定時導致腸胃好差。只要稍為食少少唔啱嘅嘢咧，你嘅大小便就會即係個肚好似以為放棄啦，但係其實唔係啦，佢就會有嘢出㗎啦。咁已經去到咧，你係睇住自己叫萎縮啲牙肉咧，牙與肉之間已經開始啲窿又大啦，跟住啲眼白咧就黃啦，跟住啲牙咧點樣拆都係黃琴琴嘅，即係好似啲嘢已經變咗死物咁樣嘅感覺。即係我相信在座可能未去到一年紀或者更年期嘅人有呢種感覺。咁當其時嘅我咧就冇辦法啦，咩都做唔到，醫生又話你冇病。咁我記得我開始休息嘅時候，我去睇醫生，醫生就話：咦，你開始有三高喎，你開始留意。咁當其時嘅我仲有一個 case 就係心臟，我個心臟咧係隔1個月左右咧就會揦住痛幾秒鐘嘅，但係我都唔怕死喎，唔睇醫生，因為我係冇精力啊，淨係想瞓覺嘅啫。嗰陣時休息嗰5年係完全食完瞓，瞓完食咩都唔做嘅。但係個心臟試過有一次朝頭早揦到咧，我係叫個女，我女爭啲去翻工，我搖手叫佢唔好走。我係痛到出唔到聲，我驚可能要 call 999，個心臟揦住，跟住我女企咗大概10分鐘，跟住我先慢慢放鬆呼吸先好翻啲。呢種情況咧係一路咁多年嚟都有嘅。咁好 lucky 嘅2023年嘅1月份左右咯，就開始遇到一個朋友同我講呢樣嘢。當其時咧，佢講到好似神仙藥咁樣，但係固然我咧就係唔抗拒嘅，但係我聽完個價錢咧，我就嚇我一跳。哇！我覺得好貴啊，個產品3000幾蚊一支，但係雖然我開美容院成日叫人開單幾萬，我得唔到一個。但係我發現原來自己揞錢嘅時候係好心痛㗎。但係做呢個真係真實嘅感覺。然後我就諗喎，我先當你隻嘢真係幫到我啦，咁我邊食得起啊？冇理由食一樽唔使再食㗎嘛，咁一定係好嘅嘢要長期食。咁當其時我諗都唔諗，我都話啊。嗱，我同你買1樽啊嚇，你記住唔好叫我去做啊！講到明我係唔會經營嘅，知唔知點解？因為我經歷過經營美容院，我怕咗，我怕咗嗰種好多時間去做嘢嗰種感覺。包括我成日都強調你唔好叫我聽會，唔好叫我做呢樣。但係咧，我想講嘅就係、當你知唔知我都未講，我頭先有一個感覺就係、我未接觸呢個產品之前，我講漏咗一樣嘢，呢個係親身感受講俾你哋知嘅就係、有一日我喺屋企坐喺度。食完飯坐喺個凳嗰度，我老公同我女企喺前面講笑，佢兩個笑得好開心，係咁咳咳笑。我隻耳仔聾啊嘛，嗰陣時未試產品，我就望住佢哋，你哋笑咩？講咩話題咁開心？跟住我個女咧就講咗一次，就唔知講咗啲乜嘢。跟住咧，我聽完我聽唔到啊，話嚇你講多次，你講咩啊？跟住佢又重複講多一次，我又聽唔到，我重複呢個動作啊嚇，佢又講嚇，佢又講咗4至5次。佢開始脾氣忍唔住啦，佢就好大聲啊！我講咗又問，哇！嗰種感覺你知唔知咧？其實我唔係嬲佢用呢種態度對我，但你知唔知嗰種感受咧？我心諗，我就諗起我細個嘅時候，我同媽咪嘅溝通。其實我女對我呢個態度已經好好啦。我平時我對我阿媽嗰種態度咧，同你argue嘅時候，哇！我而家覺得咧嗰種感覺咧，我就好對唔住自己嘅媽咪，即係你明唔明白？即係有時咧，你係親身同感受就係、佢一句，跟住我就當其時我女一咁樣講完之後，我眼淚都飆咗出嚟。點解？因為我覺得我耳仔聾唔係今日先聾，你知我耳仔真係聽唔到。
所以當其時咧，我就即係眼淚出咗之後，我就同阿女講咗一句，我話阿女，其實我唔係盼望你對我嘅態度，我諗起覺得自己以前對阿媽好衰，即係嗰啲態度上嘅，你明唔明啊？嗰種感覺原來一個人病咗咧，係一件好慘冇人感覺嘅，即係你唔知道佢病嘅辛苦，即係你耳仔聾咗，其實佢感受唔到嘅，你點樣講佢都感受唔到。即係我唔係唔想聽你講嘢，但我聽唔到，就等於同媽咪以前佢哋如果同你溝通，你會覺得佢好囉嗦，你會用啲唔好嘅態度對佢。其實嗰一刻我就覺得哇，原來人生病，你嘅尊嚴啊，你好多樣嘢都會失去，你明唔明啊？所以當其時我食咗呢個產品嘅最快嘅感受就係咩咧？好奇怪，我鼻塞咗起碼好多年啦，通唔到，連鼻水都冇一滴嘅。呼吸咧只係得單邊右邊，但係右邊就好痛喎，因為呼吸單一邊，所以冷空氣其實好痛。當我最記得我第一晚5點鐘，我就好記得食2粒產品嘅時候，第二朝起身，神奇嘅就係我鼻開始有鼻水出，所以我就覺得哇，連阿啟動啦、Erin 啦，佢哋都唔信嘅，因為是佢哋都好新，我諗我都係，我就同我自己跑上，我最記得嗰陣時公司喺天文台道嗰度，我自己跑上去。我就想睇下呢間咩公司當其時，咁我就見到我嗰個上線坐咗喺度，我就話：啟動啊，個產品好似都 OK 喎，我隻鼻咧從來都冇鼻水出嘅，我第二朝瞓醒我就有鼻水出，咁我就好興奮嘅，我仲記得同我先生同我女講，你知唔知我先生講嘅？呢啲你心理作用啫，佢就咁講。咁我個女就話：你一定係俾人呃咗啦。咁我話係得啦，你哋唔使講啦，我自己嘅身體咧，我自己先知。咁 anyway， 你哋 reject 唔 reject 都唔緊要，你哋唔使理，我自己食。當我食咗1個月、個零月左右，你知唔知我隻耳仔原本揸住個電話係一句嘢都聽唔到嘅，竟然聽得翻5-6成嘅。呢個係嘢好真係好神奇啊！喺我身上發生。仲有咧，當我食咗，當其時我同我女同我先生講。嗱，呢隻嘢咧就真係好嘢嚟嘅，都唔平嘅，你哋要食就食咧，唔使就罷就，因為我都冇咁多錢。咁我先生講咗一句：好啦，我食1個月嘅咋，1個月嘅咋，我之後就唔食㗎啦。我個女話：嘿，都唔知係咪堅嘅，你講嗰啲嘢，你食咩都好㗎啦。嗰陣時咁講，我唔理佢啦。咁但係咧，我先生食咗，我覺得最特別嘅地方就係、未食呢個產品嘅頭半年咧，佢係每晚咧已經去2-3次廁所嘅，三更半夜爬起，同埋自己咧洗底褲掛喺廁所㗎。我以前就未見過嘅，但係我都幫佢唔到㗎嘛，因為佢又唔講，我又唔會刻意問啲面子問題，又費事。但係我睇到食咗大概2-3個月後咧，佢本來話食1個月啊嘛，停啊嘛，但佢竟然唔停喎，繼續食，佢又唔講喎。但係2-3個月左右咧，我就發現啲底褲冇咗啦。佢瞓到天光即係起身啦。呢個其實咧，譬如我個女咧，我個女雖然而家就係28歲，咁即係話佢26歲嘅時候開始食。當其時佢唔信，因為佢以前細個咧，每日打10幾個牙齒，眼黑眼圈好勁，鼻敏感啊。跟住咧皮膚咧試過每年冬天啊，已經10幾年啦。嗰陣時講緊10零歲就一到冬天咧，呢個腳後邊咧就痕到七彩。每一年都要到冬天睇皮膚科專科，個醫生就俾間 cream 俾佢搽，但係搽都幫佢唔到，晚晚咧就痕到拗到爛啊，流血嗰種啊。跟住為求驚佢夜晚瞓着拗咧，就要黐一大塊膠布唔俾佢拗啊。所以咧每年重複，但係嗰一年我好記得，我係1月就食㗎嘛，就啱啱冬天啊。嗰年佢食完之後，嗰一年隻腳完全冇事喎，所以我就好開心啊！嗰個係濕疹嚟嘅，身上係，所以就係咁嘅情況。所以喺我身上咧，當我一路都話，我唔想同人哋分享呢個產品嘅時候，我第一個就諗起我一個 best friend 同埋我姑媽。我姑媽成日同我講：問下，因為我可能唔到，因為我可能唔到人。佢成日打電話嚟睇香港有咩好嘢介紹俾姑媽啦。姑媽周身唔舒服啊！連個肝脂肪咧都18點幾啊，個數字啊，正常人係7.8嘅，佢係已經去到18點幾。咁我就話姑媽有一隻嘢都比較貴嘅，你肯唔肯食啊？佢話咩嚟㗎？我就講咗我食嘅感覺俾佢聽，佢話：你買住2-3樽翻嚟試下。好啦，我就寄俾佢。食完之後，佢話佢瞓得到覺，因為佢長期食安眠藥都瞓唔到嘅。點知咧，佢食完大概2個幾月，佢再啱啱去 body check 時間到。
佢 check 完之後咧，個脂肪肝指數嘅醫生佢講翻變翻正常7.8喎，佢俾埋個 report 我睇喎，我開心到我啊！18點幾變翻7點幾係完全我冇 expect 到嘅，我純粹係諗住叫佢食對身體好啲啫。咁呢樣嘢咧，又另外就導致到我身邊有一個朋友，我都話唔做咧。佢身邊有個律師係幾十年嘅類風濕，呢度係腫到好似啲豬頭炳咁大，呢個關節着唔到啲衫入去嘅。但係開始佢都唔係好信，但係基於我個朋友同佢講啦，咁佢就試下啦，即係試下食。點知原本醫生話佢嘅身體裏面嗰個血管咧，個血裏邊嘅重金屬佔咗90%啊！未食呢產品之前，個醫生有一日同佢開好多藥、好多健康產品俾佢食，而同一時間去接觸到呢間公司嘅產品。佢就喺度衡量我應該食邊隻先。當其時佢選擇咗 Vivi 嘅產品，就去食。食咗嗰個例完之後，再去睇翻個醫生。個醫生唔知道佢唔食西藥，就同佢 check 完之後就話：哇，隻藥好啱你喎！你個重金屬已經冇咗八成啦，係冇咗8成啦。所以佢好開心，嗰日即刻喺醫院出嚟打俾我。嗰晚啱啱我哋小組有一個產品介紹會，佢就真係行上嚟。佢係平時行都要扶住手柄，同埋佢有殘疾人士個證泊車位嘅。佢嗰日上到嚟分享，好開心講俾大家呢樣嘢。所以我嘅心態就係唔理我經唔經營呢個產品都好，其實一個咁好嘅產品，如果你唔吝嗇去話俾你身邊嘅朋友，千祈唔好有一種心態話：哎呀，驚佢誤會我，或者佢想賺你錢啊 ！No， 即係我好感恩。如果嗰陣時我媽咪未走，有人同我講咧，我都話俾你知，我一定會買，因為當一個人病到咧，乜嘢醫生都幫佢唔到嘅時候咧，佢會有機會試唔試係佢嘅選擇，但係你講唔講係你嘅選擇。所以如果你唔講咧，今日如果我個朋友嗰陣時唔同我講呢樣嘢咧，我肯定話俾你知，我瞓喺屋企都唔知會唔會有今時今日呢個樣，冇可能啊！真係。所以我就覺得好嘅嘢不妨去分享。心理上又好，你覺得人哋賺你錢都好，你嘅心係真係為佢好嘅，佢自己遲早會有感覺。所以咧，我嗰個朋友介紹俾律師嗰個咧，喺短短我1月入會，佢跟住2個月入會之後咧，佢10月份就上咗飛馬啦。哇！所以我就覺得一個不經意令到佢都唔係諗住做佢一個生意人，做出口生意嘅佢今次都同我一齊帶埋佢個朋友，兼帶埋佢個仔一齊去波蘭，仲要佢個仔話將嚟緊想全職。所以你可想而知，呢個產品真係幫到身邊太多嘅人啦，就唔關乎你賺唔賺錢事。一個好嘅產品同埋一個好嘅合作嘅公司同埋老闆。我今次講少少，我真係喺波蘭唔係波蘭，即係嗰個叫匈牙利講錯，sorry，匈牙利嗰個感覺，我真係覺得老闆咧係用心去為呢一班用家去打造一個合作好嘅嗰個機會俾我哋同佢合作，將呢個事做起。所以呢個係我自己覺得，即使我做與唔做得好，一個好嘅產品值得去分享俾大家。所以多謝大家，亦多謝我團隊，多謝你。